Hello，今晚咧我就會溝一個 serum 咧，係早上用嘅 serum 嘅，即係上一次我買咗啲新嘅材料啦，咁都試咗一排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不錯嘅。首先咧，呢個 serum 我就係會用到呢個雷公根萃取，咁雷公根咧就會對嗰個敏感性嘅皮膚咧係好有幫助。咁呢個大概用幾多？我通常都會係用1.5g 至到2g 嘅。咁咧就我因為個細磅咧冇電啊，所以我今日就用咗大磅，咁可能都會有少少出入嘅。咁跟住咧就會用到仙人掌萃取。仙人掌萃取咧係好幫助消炎嘅，所以我都係一個膽嘅材料啦。咁都係大致上用1.5g 至到2g，咁視乎上你嘅皮膚有幾敏感啊。咁跟住咧就係一個新嘅材料，我係非常之中意嘅，非常非常推介嘅，就係呢一個72小時嘅保濕。呢個佢咧係話有 peptide collagen peptide，我覺得係非常之保濕啊。咁呢個佢嘅用量咧就係5至10%，咁即係我今次係要用到2g 左右啦。咁啦，大致上係咁多。咁而家你見我萃取都用咗5g嘅，跟住咧就係呢個最重要嘅材料，就係臭水，好臭嘅臭水，但係佢非常之有用嘅，因為佢對皮膚咧係可以 keep 到好 firm 嘅皮膚，即係如果你有下垂，即係皮膚有啲下垂嘅紋啦，或者肌肉鬆弛啊，你都係可以用。咁佢用到10%，咁即係我用3g，咁我真係話一路要倒落去至到去8g嘅，咁啊真係要落多啲，不過就好臭好臭，你要忍得住臭先得。我而家倒落去都覺得臭，好似嗰啲電髮水嗰啲味。咁跟住咧就我會落花水啊，直接落咗花水先。咁我就會用白玫瑰花水嘅，今次 Rose Alba。咁一路咧我就去到接近30ml，咁我30ml啦。跟住我就會再落呢一個嘅杞子外鼻涕，好蒙鏡頭 ，sorry。呢個咧係好有用啊！呢個新嘅材料，咁佢用嘅份量好細啦，咁只係用0.1%嘅，咁我就溝稀咗10個 gram 嘅甘油落去，咁溝稀咗之後咧，佢真係用1% 啦，咁就你計算咧30ml嘅 serum 咧就會落6滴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啦，咁係差唔多。咁跟住就攪勻佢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基本嘅 serum。咁咧，如果你嘅皮膚係比較老態嘅，即係再係冇咁年輕嘅皮膚咧，咁我會建議你再加呢個蘋果幹細胞，或者加一個 peptide 落去。咁加咩 peptide？你譬如你自己有藍銅勝肽，你可以落勝肽藍銅勝肽啦，或者係用其他嘅幹細胞都可以嘅。咁我暫時咧就用呢個基本嘅。咁譬如我可以用1個禮拜，我感覺上佢足唔足夠，跟住我就先至再加其他嘅材料，係即係一路咁增加落去。咁呢一個嘅 serum 咧非常之推介，因為佢係非常保濕，同埋係點解用喺朝早咧？咁跟住因為佢好 firm，咁你搽完之後咧，
你去化妝啊，咁你個妝係會比較貼啲嘅。所以咁今日講住係咁多。